好啦，咁我好欣賞琴日個節奏啦。琴日我哋因為點解咧？我要去睇個場啊。咁啊，其實都好匆忙，因為人哋咧話收10點啦啲酒樓。咁啊，其實咧就係9點零鐘咁，你都差唔多要走啦，無謂阻住人啦。咁啊，所以咧，咁啊，我哋其實都係有啲忙啊。咁啊，個場好靚，咁但係決定咧都係唔加啦，因為佢最 maximum 可以擺到26位，咁我哋一直已經係24位㗎啦。咁啊，諗住加多2圍咧，我哋有300幾定400幾，我都唔知 waiting， 咁冇意思啦，幾百個我哋入嚟都招呼唔到幾百人，係嘛？咁啊但係睇完琴日嘅情況咧，因為我未見到啲接待我嘅經理啊、大廚啊嗰啲，咁啲樓面同我傾開偈咧，都話其實咧24圍都逼逼地㗎啦嚇。咁至於你話而家就反而係我考量緊就係咪有需要同酒樓講可以 extend 耐少少、夜少少咧？咁但係唔係話俾錢嘅問題啊嘛？有陣時即係有陣時人哋啲伙計都未必想啊，因為聽我哋講有啲住喺深圳嘅，即係專登落嚟做嘢嘅，都有嘅。咁但係嗰個琴晚商量個節目就好 full 啦，咁所以咧如果有份去出席呢個宴會咧，我哋話6時恭候啦，我諗7點鐘開始有節目㗎啦，即係譬如有啲嘉賓嘅致辭啦，或者我哋傾下閒偈啦。咁跟住我哋一到就就巴士就要入席㗎啦，一到入席嘅時候就抽獎啦，一到席嗰度抽都冇辦法㗎啦，因為好多獎品啊。今日我睇見咧啲同事咧陸續嗰啲福袋嗰啲 material 啲花球嚟到啦，咁我都 OK 嘅，覺得啲嘢靚嘅。淨係嗰個福袋，我諗每人真係起碼有4至6、7件禮物㗎啦，好誇張啊！你一定係滿載而歸嘅。抽獎嗰啲唔好講啦。抽獎咁我諗住就只能夠咁講啦。一度抽獎抽幾個獎，即係10個8個獎。有啲表演唱下歌啊，10個8個獎啊，有啲打下碟啊，10個8個獎有啲吹下水，即係一定要係咁樣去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如果一直抽好似好悶咁嚇。睇下點樣啦。會有咩獎品到時咪知。哇！好勁獎品總值就肯定我唔知啊，可能有40-50萬添嘛。40-50萬。即係用賣價計啊。OK。用賣價計啊，都有啊，因為好容易啊嘛，我啲嘢。你眼藥水咁500幾蚊支，咁你唔知攞幾多支嚟啦？你當10支都5800啦，20支就一撇㗎啦。咁你有好多其他嘢啊，我諗或者我冇計啊，可能30幾10萬啦，但係多嘅抽獎啲獎品都多嘅，即係可能圍台，我講抽獎嗰啲，可能都有3-4人會中到獎嘅，就唔抽 cash 㗎啦。咁其實仲有陸續咧。如果咧我收晒人哋肯即係贊助我啲抽獎嗰啲嘢，真係人都有份啊！咁梗係唔，但係人都有份就冇癮啊嘛！咁有啲人真係冇咁好彩先得㗎嚇。仲何況我有個秘密嘅目的喺呢一次嘅聚會入邊，咁所以唔會一定唔可能個個抽到獎，但係個個都會有台獎嘅，即係個台獎唔係梁錦祥嗰個台獎啊，即係你個 table prize 啊，我覺得一定有㗎啦，係有個袋咁樣嘅啊。好啦，咁琴晚點解我好中意嗰個節奏咧？話琴晚我去到間酒家，人哋俾間新娘房我哋又試埋啲咪咁，但係咧我哋嗰個工作人員幫手嗰個咧義工啦，就話佢全部唔掂，咁我哋要搬嗰啲 mixer 啊、啲咪啊、啲 monitor 過去嘅，要一車過去嘅。至於會唔會做直播或者錄播點樣咧？其實我而家仲喺度諗緊就睇下點樣啦。因為做直播覺得兩個鏡頭，我覺得唔係好好睇因為我一定收費啦，冇理由俾你咁樣。唔使錢就有得睇㗎如果做錄播，但係點都要錄咗去播唔播件事啦，錄咗去再剪咯，翻嚟睇下點樣啦。OK，簡單啲啦，一個鏡頭對住個台，一個鏡頭對住喺台下面影翻啲觀眾，剪下咁樣嘅啫，咁冇乜特別啦琴晚我哋7個人喎，我叫埋6個老友去喎，我覺得佢都冇特別俾 discount 我喎但係而家真係我可見咧，即係而家上館子食飯咧，其實最平就去啲中式酒家。有啲茶餐廳西餐廳你唔好講，有時都會貴嘅。我琴晚食咗咩咧？一嚟到我都入唔去發辦，我都費晒套餐。佢就整咗個筍殼配龍蝦汁，西澳龍蝦伊麵，哇！7個人食唔晒啊，係大兜嘅 ，OK， 唔係嗰啲波士頓啦，記住。整個雞松茸湯嗰啲冇乜特別啦，真係。好啦，有一個慢煮牛，我唔知牛肋條定牛仔骨嗰啲啦，好食嘅 ，OK，整個有個菜啦，唔算好多嘢食，跟住我哋有茶位啦，
又汽水啦，又臨尾送埋個甜品俾我哋。咁我以為佢俾咗 discount，我埋單，我預咗都要兩千零蚊啩。嗯。屌你1400蚊，1430蚊。7個人喎。1430蚊。計埋加一咯。計埋加一啦。咁我另外再俾小費嗰啲後話啦，1430蚊。我今朝翻嚟即係睇張單，我覺得佢冇俾 discount 我添喎。即係唔係話特別計平我喎？俾唔到啦已經。係啊，1430。折200蚊一條友。屌你咩？喂，喂！而家我哋去愛民生啊，你唔好嗌咁好啊。204蚊啊！係啊，你唔好嗌咁好啊！去愛民生都隨時即係貓街邊炒小菜都過200㗎，隨時啊而家，OK？你如果整條魚你唔過200啊？啊，好啦，咁 anyway 真係抵嘅。咁啊，所以我琴晚咧等翻到屋企，竟然比我平時一條友咧揸架車咧去食碗麵仲早翻屋企喎，11點都未夠翻到屋企喎。因為點解咧？平時揸車你要周圍揾位啊，嚇。好啦，揾到位啦，又諗下食呢樣嗰樣啊！有陣時坐喺度一條友咧，反而 hea 下 hea 下，即係我一定去嗰啲好夜都未收嗰啲，費事尷尬啊嘛！咁你坐到10點幾，你揸車即係先翻屋企咁，你可能翻到11點，咁琴日係早嘅啊！好啦，當然我哋又賣廣告啦，賣少少廣告之後咧，我哋去下一節啦啊！咁廣告咧，首先我要同大家講下梁 Sir 嗰度。咁竟然有啲網友今日仲上嚟問我點樣去報梁 Sir，我話喂。我講咗幾日㗎咯喎，講咗幾日佢都做晒㗎咯喎。咁佢話我唔係我隔日聽啊，我哋嗱聲啦，唔使揾我嘅，揾阿15戶，因為佢全面為阿梁 Sir 咧去設計晒嗰啲行程流程。我今日咧睇翻嗰啲佢哋收嗰啲 order，哇！真係誇張，真係買完一堂就3堂5堂。我嗱其實收唔到幾多客㗎啦，我亦都唔需要特別講，我淨係同大家講咧，因為我聽翻啲客嘅 feedback 咧，真係咁神奇。咁啊當然啦，我自己咧好奇怪嘅。我咧，琴日呢，因為我畢竟我係短啊個時間啊，我琴日突然間覺得咧，咦條頸好似有啲墜墜地喎，即係好似感覺到好似有翻1%，我唔知你心理作用點頭痛。好啦，咁我都要再搞嘅。其實老實講啊，如果你話即係你問心嗰句，我如果你話搞到成年嘅，應該斷估冇理由半。即係我其實未正式真係做過晒一個好勁嘅咩嘅啊。咁啊阿 Lawrence 就會試啦，等 Lawrence book 咗，我哋可以去問下 Lawrence 啦，因為 Lawrence 條頸還唔得，我同大家講係神奇之中嘅神奇啊！1200蚊個半鐘，OK 咁啊大家去揾阿15戶去約阿梁 Sir 時間啦，梁 Sir 5月3號就會去旅行嘅，7月又好似會過英國啊 ，OK。好啦，另外咁我同阿 Iris 講下先，嗱咁Iris 咧當然會出席我哋4月29號嗰個宴會啦，咁我睇下啦，我唔知佢有冇，因為嗰晚咧，阿正你諗下啦，會唔會有一隻歌去唱啦？咁都有啲節目嘅話，有咩同大家講下啦？抽獎但係嗰個場地咧，抽獎一定會啊！咁我覺得真係好適合可以做好多 event 嘅。咁我哋嗰次如果試過 OK 咧，啲有人就話可以個月做，我哋黐撚線唔撚辛苦，個月做。個月。咁但係你3個月做一次咧，我覺得可以做咩咧？最簡單。因為要諗得咁辛苦就麻煩啦，就做食飯聽歌，唔好做講嘢啦，咁歌佢話唔係喎，俾你唱歌唔撚掂喎，我要聽你講嘢，咁揾其他人唱咯，OK，即係揾有職業水準嘅，譬如阿貓姐嗰啲唱咪得咯，係嘛？然後我哋咪上嚟講下笑話咯，呢個台實在太好用啦，我覺得如果我咧長期佔領嗰度咧，我轉跑道啊，我真係度翻啲即係有 script 嘅咩咧，配合後面嗰個，因為我琴日上去睇咧。嗰個 monitor 同埋啲音效啊，佢真係幾有職業水準㗎嗰個場。咁我哋真係可以嗰度做啲即係咪 stand up 咧？定係我唔知啦 whatever 啦。咁我諗都係一條路嚟嘅，因為咧如果擺20幾圍，一個收500蚊咁時，今日如果食咁嘅嘢，咁你話一張台收6000蚊，已經唔係好多錢賺㗎喎。6000蚊10圍6萬蚊12萬。6、4、24、14萬幾，如果唔賣嘢，屌你兩個仲我又找翻5000蚊一圍俾佢，我冇戇鳩。係啊！屌你又係唔得，所以真係好難搞嘅。即係而家你話搞呢啲嘢，所以而家你話好似你新光嗰啲咁樣，你話300個位咧，我都係唔識計嘅。如果你係做大戲咧，得唔得啊？夠唔夠皮咧？即係所以佢而家自己都要去翻嗰個西九嗰度啦，咩戲曲中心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咁Iris 咧，咁大家記住啊，如果大家想去文發線啦，去修眉啦、美容啦、咩亂唇啦、文發啦，唔好講文發線啊！咁你一約咗 Iris 咧，一上去嗰度咧，就首先同你做一個頭髮評估 ，AI 頭髮評估啊！
然後再送一個收眉嘅，喂，即刻同你收埋眉喎，好啊，唔幫襯都有喎啊！咁啊，大家可以揾下 Iris 咧，因為我見到咧，你都係做咗2次喎，幾時做第3次啊？咦，你剪咗髮喎？你剪咗髮喎？有冇唔同啦？啊，另外咧，你睇到黑㗎，哇，密好撚多，因為而家你鏟到咁 skin 啊嘛。嗰一日網聚咧，啊，我就朝頭早做第3次， OK 大家現場可以睇下。 OK，好，但係你而家問題係好自然喎。嗯。你女朋友都話你好自然啦，完全唔覺係咩㗎嘛。嗯。我話睇下睇下，唔係啊，你另張凳我嚟啲燈光啊，好撚自然，點啊？點啊 ？OK， 好啦，咁啊大家可以約 Iris 84811079，咁啊 Iris 喺新蒲崗啊，佢嗰度地方都我老婆上去話幾好嘅喎都，OK 唔錯 OK，咁當然啦 ，Iris 被譽為係我哋啤梨頻道，從來可能我自己講得大咗啦，咁我收到啲 WhatsApp 咧就指責我嘅，指責咩啊？即係話咁唔通我唔係啊？邊個犀利啊？冇邊個，一個啫。邊個？我話係，都係你靚啲，你靚。佢咩字頭嘅？Y 字頭。係啊，即刻令到我覺得咧，咦？點解要用呢啲咁嘅語氣講呢啲咁嘅説話咧？唔通佢竟然對我嘅説話咁上心？Y 字頭竟然會咩？會知？唔通佢對我説話咁上心？我不禁。哇！耷低個頭，收咗電話，擺低個電話之後，點起有香煙。每次我覺得已倦疲。咁你不嬲話 Y 字頭係你見到佢最即係最靚噶嘛？咁我其實見到個個都係咁講嘅喎。你之前咁講噶嘛？係啊。咁但係而家我真係覺得 Iris 靚，其實係咪咧 Y 字頭？但係 Y 字頭就真係好難講啊！我諗咧，其實我想叫埋 Y 字頭咧去個宴會，但我真係冇飛啊！係啊呢個都唔錯啊。OK，anyway 啦。咁啊，我哋唔好講嗰啲住先啦，我哋賣下廣告啦。咁大家如果想睇下咧，即係我認為上個啤梨漫步最靚嘅女仔嘅真人真版本，亦都有好多禮物喎佢。咁4月29號都有禮物嚟。咁當然啦，而家講都冇意思啦，馬飛又賣晒啦，加唔到㗎啦。OK。